喺超市咧就買到一包好靚嘅五花腩，唔肥嘅，肥肉好少嘅啫。咁我咧就做呢個紅燒五花腩啦。嗱，咁仲有喺呢度超市買嗰啲咧，呢間超市咧啲皮咧豬皮都乾淨晒嘅，唔使掹毛啊咁麻煩啦。呢度咧就376g，唔夠1磅。嗱，我首先咧就將佢切大細啦，咁呢啲就跟你個人喜好啦。我切約莫係我中意佢細細粒啦，1公分到啦。第一樣咧就梗係大火熱鑊啦，落油咧就唔使咁多，因為五花腩本身有油。嗱，落1湯匙得啦。嗱，油熱啦，我就要轉去中細火，然後咧我呢度有20g 嘅黃冰糖擺落去煮溶佢。咁就通常都要煮幾分鐘嘅。咁我哋落呢啲腩肉咯喎。嗱，就將個火咧轉翻去中大火。嗱，嗰個要求咧就煎到佢咧，你望埋去啲肉都轉大色啦。咁我就約莫煎咗3分鐘到咧。咁佢啲肉咧望埋去咧就冇晒熟，望埋去個面熟咗啦。跟住咧我哋加調味。呢度咧就半杯，即係125ml，加半杯嘅花雕。然後咧2湯匙生抽，1湯匙老抽，1湯匙天丁甜醋。就將個桂皮啦，我呢度用咗2條桂皮、2粒八角同埋2塊呢一個嘅月桂葉擺埋落去。嗱，跟住再要加啲調味㗎，我會用半茶匙嘅薑粉啦，1/4茶匙蒜粉。同埋半茶匙洋葱粉，好啦，攪勻佢啦。嗱，將啲香料咧擺底啦，喺個汁度啦，等佢可以出味啦。鋪好啲腩肉啦，然後咧我哋就轉細火，冚住佢燜半個鐘。燜煮嘅中途咧，我哋就開一開反一反佢，主要即係等佢兩邊都受到啦，唔會話有一邊白色啦。反好之後咧，就冚翻蓋，再燜多15分鐘。嗱，好快半個鐘咯喎！哇，幾靚！首先咧，我就夾翻嗰啲嘅桂皮啦、月桂葉啦出嚟，嗰啲唔愛啦。仲有八角啦。嗱，咁就已經做好㗎啦，我可以嘅。開飯啦，熄火。咁咧食嘅時候咧，上碟咧，我可以落少少嘅香菜啦。
同埋揼少少芝麻做裝飾。嗱，唔係咁難做，又夠晒野味，大家不妨試下啦〜